狀元智能帽係結合我哋慶育堂20幾年嚟嘅臨床經驗而創作，即係我哋自己原創嘅研究出嚟嘅一個頭盔，針灸嘅頭盔。狀元智能帽嘅優點，其實咧就同傳統針灸嘅分別好簡單，佢係傳統針灸你係好難掌握。一般啲人針灸想揾啲熟手嘅中醫師，你有別於傳統針灸，你可能你與針灸嘅方法手法五花八門，可能嗰個效果咧就未必達到我哋自己想要嘅。傳統嘅智能帽咧，佢係可以精準嘅針對嘅穴位去做呢個治療，而唔會分邊個中醫，佢係一個醫療器材，結合傳統中醫嘅好處，加埋佢係冇入侵性嘅。又可以刺激到穴位，咁小朋友冇咁驚嚇，唔會出血，又唔會痛，唔會痛。基本上，我哋如果喺早期掌握嗰個黃金治療期，咁小朋友得到復原嘅機會就好高同埋好大，同埋成個過程冇咁驚恐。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三元同埋智能帽出世嘅原因。大腦嘅功能咧，因為我哋所有嘅文獻都知道刺激穴位可以促進大腦嗰個神經元嘅連接，咁如果神經元連接好咗之後咧，你個大腦功能就會得到嗰個大常，即係佢可以連線成功。咁呢啲係臨床我哋慢慢累積出嚟嘅。傳統針灸有佢嘅優點係好好添，如果唔係咧就唔會流傳咗幾千年。但係智能帽就係因為我哋臨床做太多因為自閉症患者好多都係小朋友，咁因為小朋友通常對針係好抗拒，家長亦都係好驚，所以好多就因為咁樣而放棄咗治療。咁臨床咁多年嚟，我哋發覺好多經過針灸嘅治療嘅小朋友可以得到即係比可以逆轉佢嘅自閉症，而家甚至乎喺好多讀緊大學啦，出社會服務啊做嘢都有嘅。咁因為如果你因為你太驚針灸而放棄治療，就冇咗呢個逆轉嘅機會，所以先有呢個狀元智能帽嘅出現。佢通常都係以年計算，唔係話幾多次可以改變嘅。呢個就係我哋創造出嚟嘅狀元智能帽啦。最主要有5個重點，有前額葉啦，有頂葉啦，有顳部啦，後邊仲有一個枕葉嘅部分。咁就放下我哋大腦嘅頭皮嘅嗰個曲線啦，咁樣係揾個穴位出嚟，咁啊係定位嘅嚇。每一個小朋友都唔同嘅，暫時未有家用版嘅。經家長冇辦法處理嘅，呢個係一個醫療用品嚟嘅，唔係一般嘅波形，所以佢影響嘅範圍係同經絡有關嘅嚇。所有嘅自閉症患者都有一個我哋所謂嘅黃金治療期，而呢個黃金治療期有確診開始，大概到6歲之前。但係唔係6歲之後就冇得醫？咁我哋臨床見到6歲之前我哋可以夾硬抱起嚟針灸，但係6歲之後，真係完全冇得逆轉咩？咁如果用咗智能帽，佢哋大家唔使咁怕針灸嘅效果，就可能會幫到大家更加多啦。將來咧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嘅家長係未必照顧到嘅，咁可能都要入宿舍度啦。但係如果你醫好嘅小朋友，佢將來不但止佢係唔需要做呢啲所謂嘅入宿舍，佢可以轉翻嚟照顧翻我哋，即係變翻佢有佢自己嘅人生。咁如果我係一個好勁嘅中醫師，咁我就可以幫助我身邊好多嘅病人。但係如果我係發明同埋一個推廣到一個好好嘅醫療器材，咁我可以幫助更加可能講緊係全世界嘅病人。咁我係有選擇困難嘅，所以我又想做好勁嘅中醫師，我又想幫全世界嘅嗰啲自閉症患者。我希望可以將所有嘅星星兒童帶翻嚟地球。我覺得我比較似一個星球嘅領航員，因為佢嚟呢度做治療之前係真係對外間係冇交流嘅，基本上係。咁佢而家就講嘢叻咗啦，跟住同埋諗嘢都快咗嘅，即係有翻一個自己思維啊，即係好似嗰啲腦筋好似通咗咁樣樣。係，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就會係首先佢唔使再驚針灸先啦。咁就而家戴帽就佢好輕鬆啦，可以慢慢一路食住嘢啊，睇住 YouTube 咁樣樣。咁佢次次嚟佢都好中意嚟嘅，即
即係嚟親佢都唔會話嘈啊喊啊嗰啲嘅，所以都 OK 嘅。我小朋友用咗之後咧，我覺得佢感統方面進步咗啦。佢以前就好怕水嘅，好驚啲水彈到面嘅。咁用咗之後咧，就覺得佢就冇咁驚啦，佢進步咗好多啦。咁而家就去到泳池玩啊，啲水彈到面啊，都冇再咁恐懼咯。我都鼓勵其他有呢方面問題嘅家長同埋小朋友都可以去試一試戴呢個智能帽嘅。有一個重點就係一定要持久，即係唔好諗住一次半次就好有效果，一定要持之以恆去 keep 住去做，咁樣先會有功效嘅。多謝張醫師同多謝劉醫師。